如果你哋好鍾意唱歌，今日介紹呢個地方就好啱你啦。佢可以一個人唱，又可以10幾個人唱，任你選擇。而且最低嘅消費就係88蚊，可以唱6個鐘。嗰度嘅音效都唔錯㗎，大家聽下示範先。位置就喺福田口岸，坐1個地鐵站，響福民 A 出口，又或者你可以坐10號線，響 G 出口出，都可以去到福民。唱完歌，仲可以地鐵站嘅 D 出口嗰度呢，就有間七鮮超市，可以食即撈即煮嘅海鮮。佢後面呢，就係水圍街。我今次呢，就喺福田口岸行大概10分鐘左右就去到呢間卡拉 OK， 因為就係一條大直路，所以非常之容易去。落馬洲口岸過咗關之後，一落地面，大門口就有一條天橋過去對面，咁我就用呢條天橋過去對面，就喺呢邊一直向前行。呢條天橋過咗去對面，你哋會見到呢地鋪呢都有好多間嘅速遞公司。咁我哋沿住左手邊行，行到去轉角位置直行，咁大約我嗰日用咗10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去到蕭邦嗰個卡拉 OK。咁如果要坐的士，咁你就講喺福民嘅蕭邦音樂會所美美會店，因為我睇地圖呢，見到佢附近呢都有幾家都係叫蕭邦嘅卡拉 OK， 咁所以你講埋美美會店呢，就唔會出錯。如果響福田搭地鐵，咁就坐個地鐵站，響福民站 A 出口上地面就會見到呢間卡拉 OK。旁邊嘅馬路就係對住10號線福民站嘅 G 出口，而卡拉 OK 對住嘅對面馬路呢，就係 D 出口，即係七鮮超市嘅位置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呢個商場先，上去扶手電梯，左手邊就見到佢個卡拉 OK 入口。咁你哋可以自帶酒水，咁不過呢，就要附加服務費。咁呢度呢，就冇垂直電梯，咁你哋需要行一個石級上去唱歌嗰個位置。咁你哋去到大堂嘅接待處，話俾你聽你係想租啲咩房，唱幾個鐘頭，咁就即刻俾埋錢，咁就可以上房唱機。咁佢呢度嘅收費呢，就係分時段，咁呢，就係分房，咁佢有細房、中房、豪華中房、K 房、VIP、Party 房。第一段時間呢，就係12點開始唱到6點鐘，咁即係話足足有6個鐘頭嘅。咁如果我就計1-2個人嚟啦，就可以包個細房88。咁我嗰日呢，我就試下包個中房，相差呢都係10蚊。咁因為細房呢，就係同電視梳化嘅距離呢，大概係2尺。咁如果中房多10蚊呢，就差唔多有3尺，咁啊闊落啲，咁我都唔介意。咁另外呢，我又見到原來佢話如果你包嘢食，即係包零食有3包啦，3杯飲品啦，咁就可以呢加20蚊。咦，咁我2個人又有嘢飲又有零食，其實零食呢就係啲薯片嚟嘅，即係原本打算88蚊租個細房，咁啊爭10蚊，所以我改租中房，跟住加咗20蚊，中房咧就變咗118，咁啊仲有3杯嘢飲同埋嘢食，咁嗰日我就應該攞咗3支啤酒嘅，咁我覺得都幾划算。而佢裏邊咧都好乾淨，就聞唔到一啲煙味，即係我嗰日去咧就聞唔到煙味。咁咧牆上咧就有啲控制空調啊，同埋燈光嘅設定，咁即係話你中意啲燈可以閃啲，製造啲氣氛。而電視呢，就係你入門口對住埲牆，同埋入門口嘅旁邊呢，都有個大電視可以俾你睇，點歌都好方便，你可以用手寫，可以用歌星嗰個人名去搜尋，你甚至呢可以掃描一個手機
揀歌嘅二維碼，咁你坐喺梳化度，咁啊用手機咧去點歌，咁所以非常之方便。咁輸入法你用手寫又得，你用點選又得。咁唯一就如果你中意唱英文歌咧，就比較少啲。仲提供適中嘅服務。咁呢個中房咧就有2支咪。雖然呢間咧就唔係話提供自助餐，因為我知道有啲卡拉 OK 係提供自助餐。咁不過我覺得又唱歌又要去攞嘢食，咁佢時間咪冇晒，即係用目的都係嚟唱歌。咁佢時段有2個，咁啊12點鐘開場至到6點鐘，一係咧就係4點鐘至到6點鐘3個鐘頭。咁啊價錢都係爭10蚊8蚊，而且房咧有好多嘅。譬如頭先我講，你1、2個人嚟又得，你10個人嚟都得，因為佢有啲 VIP 啊 party 房提供嘅。入到去就冇人打擾你啦，全部自己控制，伴唱、音響、大細、燈光、冷氣，自己搞掂。個屏幕咧就有呢個手機點歌，你用個手機掃描一下，咁啊坐喺梳化度慢慢點歌。咁佢呢度嘅洗手間咧就設有坐廁同埋踎廁。咁但因為佢又冇直立 lift 上嚟，咁所以如果係要坐輪椅嘅朋友咧，就上唔到嚟啦。咁呢間咧就係大房，咁其他 party 房嗰啲我就冇影到啦。咁大家見到咧都好闊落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完畢，多謝各位睇我嘅視頻，喜歡就免費訂閱我。如果覺得資料有用，就記得分享俾你身邊朋友仔。咁最後咧就點隻歌仔俾大家聽。風雨中。